我哋而家嘅專業領域咧就係投資教學啦。咁我就同一個 partner 就係 Dicky，咁就會出不停去搞一啲嘅班啦，去搞一啲簡單去睇股市啊，睇一啲嘅圖表嘅方法，去令大家知道入市出市時機，去賺一啲嘅外快咯，可以話係啦。咁我過往啦嘅工作經驗啦，其實都唔係特別多嘅，但係都做過嘅嘢都有唔同嘅行業啦，譬如物流行業啊、IT 行業啊等等嘅。咁我喺投身金融行業咧，大概係3年左右啦，即係做嘢嗰方面啦。咁如果講可能玩投資、玩股票嘅第一次掂嘅，其實我都應該副學士嗰時期啦，係第一次掂。嗱，嗰陣時當然就唔好識啦，嗰陣時就係啦。咁就慢慢學啦，慢慢就開始學多啲嘅知識啊，一啲嘅睇圖表啦，或者睇市嘅一啲嘅班啊，都會有睇過嘅。好，咁我上咗去先，好落翻去先。好，咁我同林總即係 Dicky 啦嘅第一次嘅投資班就喺上年嘅12月9號啦。咁嗰陣時就大概2圍台左右啦，就喺個酒樓度搞嘅。咁樣就下一次啦，我哋暫定就會喺新年後嘅，就個日子暫時未確實，咁就可以留意到 group， 我哋將會公佈嘅。好，咁就我哋都呢度又教一教大家睇一個係比較容易睇嘅，對大家嚟講比較容易睇一個嘅交易方法。咁佢就叫做趨勢交易啦。咁趨勢交易主要個股市其實得3種嘅趨勢形態嘅啫。咁第一種就係上升趨勢啦。即係基本上你一路行樓梯咁上去，咁就呢啲好易睇嘅啫。下跌嘅趨勢啦，另一樣，另外就係第3個就係話橫行嘅趨勢。呢個橫行趨勢咧，新手嚟講係唔建議用喺呢段時間入場嘅。因為其實你雖然大概睇到個天花板嘅地方係點，但係你係永遠都唔知道幾時會脫離咗呢個嘅 area 嘅。好，咁樣喺呢個趨勢交易裏邊咧，有一種交易策略係最容易睇嘅。咁佢叫做通道交易啦。咁其實就好似圖所睇咁，你要畫2條線，你要首先係要揾到個趨勢先。咁呢個示範咧就係一個下行嘅趨勢啦。咁首先上一條線就係一個阻力線嚟嘅，下邊就係一個叫做 support， 即係支持線、支持位，即係基本上可以話啲股價落到去呢個位咧，就會彈翻出嚟啦。係啦，咁呢啲嘅我大概講少少，呢啲嘅尾線咧、影線啊叫做。咁其實係曾經係落到去呢啲位嘅，而係有啲賣盤推翻佢上嚟，咁呢個就叫做支持力度。咁呢度上邊呢個長影線，即係話曾經係有人去應該股價可能去到呢個位嘅，而有啲嘅賣盤推翻佢落去，呢個就叫阻力線，係比較難衝上去嘅嗰陣時就係，即係有人撳翻個價落去啦，咁呢個就阻力位啦。OK， 咁但係大家可能睇一啲嘅可能未係太清楚股市嘅電梯嘅時候睇呢啲嘅竹，呢個叫做陰陽燭啊，就難睇啲，所以可以用就咁嘅啲線去睇嘅。咁通常咧，我哋去叫做判斷一個嘅趨勢啦，咁橫行趨勢就比較容易睇啦。咁樣如果講緊上升或者橫行趨勢咧，通常首先就係先揾到第一個高位，我哋會標注佢為 high 高位，第一個低位就叫 low 低位，咁開始上去第二個高位咧，開始又叫做 high， 即係更高嘅高位。第二個更高啲嘅低位就叫做 high low 更高嘅低位，跟住一路上，只要係不斷去揾到一啲 high low， 咁就判別到呢個就係一個上升嘅趨勢。咁反之亦然，呢個就係個下降嘅趨勢啦。一路高位低位越嚟越低，每一個高位低位都越嚟越低嘅。好，咁樣去實戰嘅時候咧，有冇咁清楚嘅一啲嘢先咧？咁其實真係難啲啦。咁我就試下用我用開睇呢個圖嘅一個 Apps 呢個嘅 TikTok， 就叫 TradingView 啦，去大家睇一睇嘅一個圖。好，首先咧先教下大家，如果用 TradingView 啦，點樣將陰陽燭轉成啱啱嗰啲線，因為啱嗰啲線係容易睇嘅。呢啲通常陰陽燭就叫做 K 線啦。咁喺我呢個網頁版嚟嘅。咁首先要揾到呢嚿嘢，呢嚿嘢先係啦。
咁就一撳落去就有一堆嘅選擇可以轉一個線形圖嘅，係轉咗叫線形圖之後，咁個變化會係點咧？變化就會變咗咁樣啦。好，咁樣你可以大家用少少時間睇一睇，你睇到有啲趨勢喺度。咁樣比較最容易睇嘅，一定係一個橫行嘅趨勢啦。喺呢度，即係成段橫行嘅趨勢。亦都睇到其實佢波幅唔大嘅，所以你攞呢啲時段 trade 咧，其實係我覺得係比較嘥時間咯。我自己就覺得，你可以睇其他嘅，因為呢個就係用恆指去睇啦。咁其實你用呢套方法嘅唔止恆指，可能道指啊、黃金等等都就可以用得着嘅。咁樣如果咁樣嘅趨勢，其實你嘅我會話你嗰個利潤嘅空間細嘅，咁倒不如去揾其他嘅一啲指數去睇啦。好。咁樣就啱啱判別到一個橫趨勢同一個上升嘅趨勢喺度嘅。咁基本上你有個趨勢，其實最少只有2點，你畫一條線，咁你就可以畫到個趨勢線出嚟。咁呢度如果你係一個叫做已經睇晒咁多個股價嘅時候，你當然可以去練嘅時候，當然去盡量去練多更多嘅點啦。咁呢條趨勢線咧就會比較準啲嘅。好，咁個介策就係點咧？基本上就係話，攞上行趨勢，掂到下邊嗰條線就入。咁一般嚟講，個指示位咧就會喺上一個嘅低位嘅。咁出市嘅時候喺邊度咧？掂到條線就出市。咁當然現實之中當然有時會穿啦。會穿嘅話，咁就呢啲你搏唔搏咧？咁就新手嚟講就唔建議搏，因為你永遠唔知未來會發生啲咩事。所以基本上緊守一樣就係掂線就係一個入市出市自己。好，咁樣係咪要成日睇住佢，望住個掂線咧？並唔係嘅。其實喺呢個 training 嘅有 set alert 嘅。咁 set alert 就係首先你要撳咗呢條線之後，咁咧就有個鐘仔嘅。有個鐘仔嘅時候，你就可以set 交叉即係 crossing， 即係掂線嘅時候咧，咁就佢有個 alert 出嚟，咁你可以睇到手機就係個價掂線啦，你又知道你嗰陣時係要入市定係出市啦。你可以 set 兩條線嘅。即係會撳一條線，就即係撳下邊線，咁咪掂到下邊嗰條阻力線嘅時候，你咪support線；支持線嘅時候，你咪入市咯。掂到個阻力線嘅時候，你咪出市咯。好，咁呢個就係比較簡單嘅一個睇個圖嘅方法啦。咁我同 Dicky 咧都有一個 group 嘅，入邊咧都有好多唔同嘅資訊啦，會去分享啲嘅股票嘅資訊咧，亦都係啱啱講嘅線嘅資訊。一啲嘅指數嘅資訊都會話俾你聽，而家個趨勢咁啦，你哋可以根據佢畫嗰條線去做一個入市出市嘅策略啦。咁可以入呢個 group 去睇一睇呢啲嘅資訊嘅，亦都可以入邊去發問有關投資嘅問題，亦都有會有人會答你呢啲問題嘅。好，咁大家呢個算啦，唔講呢個，都大家都呢個都 overrun 咗。咁祝大家喺投資啦，同埋喺你嘅專業領域、你嘅生意上，今年新一年希望越賺越多。Thank you。係咪有兩條問題？